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蝦仁炒蛋。咁呢度有450個 gram 嘅海蝦，咁搣咗殼呢，大約剩翻一半左右。雞蛋4隻，蝦肉去殼去腸，呢個蝦殼呢，你可以留翻佢熬湯或者熬蝦油都得。呢個蝦肉呢，我就磅咗，搣咗殼之後剩翻250個 gram。呢啲蝦仁呢，好大隻。咁如果可以咧，就最好喺流動個水下邊沖佢一陣，等佢爽一啲。洗乾淨嘅蝦吸乾水，俾1/8茶匙嘅鹽，少少嘅胡椒粉，俾1/4茶匙嘅鹽。少少胡椒粉，如果有全脂奶咧，可以俾1湯匙嘅全脂奶，咁個蛋咧就會更加香滑。煎一煎嗰啲蝦先，咁唔使煎太耐㗎，轉咗色咧就反一反佢，大概係30秒到啦。咁炒呢個滑蛋蝦仁咧有2個做法，有啲人咧就會將呢個蝦滗起先，咁我咧就唔滗噶啦，咁由得佢咧我就照落呢個蛋噶啦。咁呢個蝦未熟就可以落咗個蛋先。咁我哋就唔好炒佢，你可以咧揾個筷子咁撥上去。
你唔使擔心個蝦唔熟嘅，個蝦咧基本咧2-3分鐘就熟噶啦嗱。咁如果中意滑嘅，而家就可以起鑊噶啦。